東山湖嘅秘密基地竟然可以咁出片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檸檬小檸檬，今日大家嚟打卡隱藏喺東山湖嘅秘密基地。你睇入去嘅路上仲要睇到廣州塔添，穿過呢個門就快到啦，快啲跟上我腳步啦！就喺呢度啦，我哋一齊揾個地方坐下啦。坐喺呢度真係好舒服。係咯，快啲幫我影張相啦！好啦，依家已經休息完啦，我哋繼續入去探索下裏邊嘅秘密基地吧。到啦，我哋一齊入去探索一下裏邊嘅秘密基地吧。哇，呢棵樹真係好獨特嘅喎，佢係從室內穿出到室外嘅喎。哇，呢啲畫真係好得意啊！仲有佢嘅製作過程，哇，真係做得好美啊！快點過嚟看。呢度係隱藏喺公園角落嘅一個咖啡店啦，亦都係我嘅秘密基地之一。喺呢度飲下咖啡，吹下自然風，真係好舒服啊！有人感覺喺呢度坐到真係非常放鬆。你睇呢度啲風景係咪特別出片呢？快啲幫我影張相啦！